聖經詩篇35篇17節，主啊，你看着不理要到幾時呢？求你救我的靈魂脫離他們的殘害，救我的生命脫離少壯獅子。好多時候我哋生活上真係見到世上好多嘅不義不公，可能我哋都會問神啊，你見到世上咁多嘅不義不公道嘅事，點解你唔出手？點解你唔治理？點解你唔去施行審判呢？求主幫助我哋，當我哋在咁嘅患難高壓嘅裏邊，我哋都會問神，天父啊，神啊，到底你喺邊度？你要等到幾時呢？求主幫助我哋，神有神嘅時間，神嘅方法，神嘅時間係最好嘅。求主幫助我哋在患難當中要得耐心嘅依靠佢，因為佢可以真係救我哋嘅生命，信耶穌得永生，又可以喺日常生活當中將我哋好似喺少壯獅子嘅殘害當中拯救出嚟，信耶穌得永生。我係鄧英善牧師。